繼續羅馬書12章嘅下半段，從第9節到呢個21節。愛人不可虛假，惡要厭惡，善要親近。愛弟兄要彼此親熱，恭敬人要彼此推讓。殷勤不可懶惰，要心裏火熱，常常服侍主。在指望中要喜樂，在患難中要忍耐。禱告要恆切，聖徒缺乏要幫助，客要一味的款待。逼迫你們的要給他們祝福，只要祝福，不可咒詛。與喜樂的人要同樂，與喜樂哀哭的人要同哭。要彼此同心，不要以志氣高大，倒要俯就卑微的人。不要自以為聰明，不要以惡報惡。眾人以為美的事，要留心去做。若是能行，總要盡力與眾人和睦。親愛的弟兄，不要自己伸冤，寧可讓步，聽憑主怒，或作讓人發怒。因為經上記着，主說：伸冤在我，我必報應。所以你的仇敵若餓了，就給他吃；若渴了，就給他喝。因為你這樣行，就是把炭火堆在他的頭上。你不可為惡所勝，反要以善勝惡。12章經文係一個相當重要，亦都係非常精彩嘅喺羅馬書嘅無論係真理方面、教導方面，保羅係以身作則，係講出一啲唔單止係個人係得救之後要點樣做，亦都係個人得救之後與教會、與弟兄姊妹、與眾人、與其他周遭嘅人要點相處，呢個係好重要嘅一部分。因為雖然全卷聖經好多地方都有講到係基督徒嘅行為係要怎樣，喺雅各書嗰度話：你話你有信心，但我有行為。我嘅信心如果沒有行為呢，點樣可以俾人睇得出係真嘅呢？有一個行為，有一個相輔相成嘅作用，就係你呢個人嘅信心係俾人睇得出嚟嘅。咁當然呢個唔係扮，唔係做呢個假扮一個假冒為善，而係出自內心。所以今日12章呢個下半段咧就好清楚啦。我哋既然上文講到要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然後咧係聖潔神所喜悅嘅，你如此做係理所當然嘅。因為我哋咁做嘅時候咧，就真係真正嘅唔單止明白，係體驗到神對我哋嘅旨意。咁樣我哋睇到第9節開始咧，就話，既然第8節尾嗰度有講到話有施捨嘅，有憐恤人嘅，要誠實又要甘心，係出自內心嘅侍奉嚟嘅。咁所以到第9節咧，就話愛人不可虛假啦，惡要厭惡，善要親近。我哋係對呢個朋友，無論係教會認識嘅，或者係外邊認識嘅朋友，我哋都係存着同一嘅愛心，有信而有愛，呢個係重要嘅一環。基督徒嘅信望愛都就係喺呢度能夠顯出嚟啦。愛弟兄彼此親熱，恭敬人要彼此推讓。呢度好特別嘅就係話啦，我哋咧喺弟兄先當然係指喺教會，係指主裏邊嘅弟兄姊妹係要有親熱嘅，即係有一個內心感覺到溫暖嘅感覺。我幫佢做一啲嘢，或者送一啲嘢俾佢，
或者係喺佢某一啲事上咧係幫助佢。呢個出自我哋嘅內心，出自我哋嘅愛心，出自我哋嘅真心要彼此嘅親熱，呢個係主所加許我哋。恭敬人彼此推讓，嗱，呢彼此推讓嘅意思咧，就唔係話有嘢做啦，我推你推有啲嘢嘅事奉咧就打咗太極先咁嚇，唔係咁嘅意思，而係咧係喺譬如有某啲場合有啲人咧係受重視嘅譬如教會我哋係跟住有小咳，一個月前咧有一個慶祝堂慶，有好多來賓嚟，我哋係推讓，個推讓就話即係表示來賓，我哋係對佢係好尊重。咁呢個嘅推讓係咁嘅意思嚇。殷勤不可懶惰，要心裏火熱，常常服侍主。我哋係服侍嘅態度，服侍嘅態度咧就唔係話有啲嘢我做咗交咗功課我哋讀書尤其是讀小學或者係做好就係初期入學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係話先生叫做乜嘢做功課交功課啫我唔係心好在乎嘅不過有功課派咗俾我哋屋企父母又話你做咗功課未未做功課唔食咗飯咁呢啲係提醒我哋啦唔好懶惰。第一懶惰咧係人有好常會見到嘅我哋可以交咗課就得啦就唔會好用心去做。但係呢個做呢個嘅事工嘅時候服侍主嘅時候，喺教會服侍弟兄姊妹嘅時候係要殷勤嘅，就唔可以係是但得過且過啦交咗功課算啦咁。要心裏火熱，常常服侍主，唔可以一時冷一時熱。今日我覺得係唔係好想做今日個心情唔好佢話唔係，佢係心裏火熱，係常常嘅服侍主嘅。12節，指望中要喜樂，患難中要忍耐，禱告要恆切。因為我哋唔單止有信心，我哋係有愛心，我哋係有愛心嘅服侍，我哋係憑住一個嘅信念，對將來有盼望嘅信心，就盼望我哋唔係淨係喺地上有教會，喺天上有神嘅家。同樣嘅，我哋喺天上要服侍神，喺天上嘅我哋有彼此嘅同主內嘅交往就唔係孤單嘅喺主裏邊要喜樂，我哋係將來喺天國亦都喜樂嘅。所以喺患難中忍耐，禱告要恆切。今日教會唔一定係 perfect， 我哋唔一定遇到上樣嘢都係順利有人會有病，有人會有受傷，有人係會失業，有人係會心靈有負擔重好重沉重。呢啲我哋係要忍耐禱告，彼此禱告要恆切。13節啦，呢度又講到係周濟一啲有需要嘅人喎上次有提咗幾樣嘅，都係講到用愛心咁就話譬如施捨嘅啦憐憫人嘅啦要誠實啦，又要甘心啦愛人不開虛假啦並且咧聖徒缺乏要幫補啦。我哋睇到有時尤其是特別係我哋要好敏鋭嘅睇到我哋嘅傳道人有咩需要，或者教會嘅傳道人，或者唔係教會嘅傳道人或者有啲宣教士、宣教機構佢哋有需要，我哋係需要係禱告裏邊紀念佢哋，要幫助呢啲嘅事工。
客要一味的款待。咁啊唔好解錯即係你如果話有人嚟，我請佢食嘢，我預備一味就得啦唔係咁嘅意思。一味就話好有誠意嘅好專心嘅，無論你係煮幾多味餸，你煮咗啲乜嘢，有咩預備去款待人咧你都要係有誠意、好誠懇嘅去款待呢啲來賓。逼迫你哋嘅要給佢祝福，只要祝福，不可咒詛。呢個好特別嘅因為點解我哋要對教會、對弟兄姊妹要我哋提醒自己咧？其實係主耶穌基督係提醒過佢嘅門徒佢門徒同耶穌係去到某一個地方，想去嗰度係探訪，去嗰度傳道，去嗰度幫助佢哋。但係去到嗰度咧，嗰啲人唔接待耶穌，不得已，仲係對佢哋好唔客氣好不友善會有嘅喎。尤其是以前我哋有試過同教會同一啲團體，我哋係喺街頭傳福音。有啲人你將福音我同你講3分鐘有啲好重要嘅消息要傳俾你對我係好重要嘅咁有啲人就好樂意嘅，好我聽啦，3分鐘聽完之後就算啦咁。但係有啲就唔樂意，不得已佢就趕你走，佢話我唔中意即係對你唔客氣嘅言語都講出嚟啦。咁耶穌嗰陣時就話俾佢聽，佢話呢啲人佢趕你走，唔可以咒咗佢。點解？因為門徒就話：喂，我哋嘅主好似以利亞咁樣啲以利亞不但止唔接受佢，侮辱佢，信邪教，並且要追殺以利亞。咁豈不是需要好似以利亞咁求神有以神嘅能力喺天上降天火嚟燒佢哋？話呢個係好嚴重當然即係有咁嘅理由，係指有一個咁嘅例證係舊約嘅例證，但係佢哋係用錯咗呢個例證嘅呢個例證唔適用嘅，因為咧耶穌基督係要嚟救世人嘛。佢用福音，用神嘅愛去感動，去勸勉啲人，等佢哋能夠心裏邊係歸向神，歸向主。咁所以你唔可以動不動話你唔聽我講我就殺你咯，咁樣唔掂咁因此咧呢句經文咧係一個提醒亦都係主耶穌基督提醒佢嘅門徒啦只要祝福，不可咒詛。喜樂的人要同樂，與哀哭的人同哭。咁當然我哋係同一啲人交往，我哋係要使佢哋覺得我哋係有真心嘅對待好似我哋嘅朋友，好似我哋嘅親戚，好似我哋嘅屋企人一樣有喜樂嘅事，我哋同佢一齊喜樂一齊嘅歡喜慶祝有哀哭嘅事係要哀哭因為咧我哋唔係一定係有順利嘅同人相處要明白佢嘅心境佢個心境係唔好嘅時候咧，你就唔好話我講笑話你聽，等你笑下先啦咁我哋係唔明白佢嘅需要啦。我哋要體會體諒佢嘅需要，睇到係要同佢哀哭嘅時候，我哋甚至為佢禱告嘅時候要有眼淚流出嚟，都為佢禱告叫佢渡過呢個難關。謙卑同心嘅服侍，以後16到19節係咁講。佢話唔好志氣高大，要俯就卑微的人。我哋有時如果教會耐啦，我哋有經驗啦。我哋係喺某啲事工上，我哋都係領袖啊。咁我哋咧就會係自己有啲驕傲啦，係嘛？但係我哋要明白，教會侍奉咧唔係一個人做，係彼此同心去做。唔好自以為係好叻，要俯就卑微嘅人，唔好自以為聰明。謙卑係必須嘅
不以惡報惡，眾人以為美的事要留心去做。嗰個人佢都唔睬我，佢成日對我都係冇乜好言好語啊，咁我又同樣咁對待翻佢嚇。呢個咧就嗰個諗法係唔啱嘅咁樣嘅處理人哋對我哋好似唔係好友善嘅我哋反而要 show 俾佢聽，我哋係對佢好友善。親愛弟兄，不要自己伸冤，寧可讓步，聽憑主怒。因為我哋話猶太人有個一貫嘅作風同埋有啲口裏邊嘅成日講嘅成語諺語，佢話以牙還牙，以眼還眼你聽猶太人係好真嘅呢樣嘢即係佢會你對佢唔住，或者講錯嘢，你鬧咗佢，或者你得罪咗佢咧，佢一定係回覆嘅一定係回覆同等甚至超過同等嘅惡言惡語或者同等嘅動作。咁我哋呢個係唔啱嘅，因為如果你咁做咧，就你永遠就唔會有和好啦。我哋尤其是喺教會裏邊有成見可以化解彼此有誤會可以化解。如果係成日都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嘅話，咁呢個係唔對嘅就寧可讓步。佢因為經上記著説，豈不知道聖經好清晰嘅話俾你聽。甚至舊約嗰度都話俾猶太人聽咧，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其實咧係你哋世人嘅俗見。因為主話：伸冤在我，我必報應。如果你覺得某人某事係做得唔對嘅話，聖經又話聽，我唔可以用神嘅身份去責備佢。唔可以用神嘅審判嘅眼光去審判佢，因為我唔係神啊嘛，我唔知道佢嘅底細啊嘛，唔知道佢嘅背景嘛，所以呢啲要交託俾神。有人得罪我，有人得罪你，有人咧係對我哋係冇乜好面口返到教會冇乜好面口或者佢有苦衷都唔定咁主話：伸冤在我，我必報應。並且仲有一個更加重要嘅教訓佢話：如果呢人對你哋唔好唔友善咧，你反倒要對佢更加好。20節話：你的仇敵若餓了，就給他吃若渴了，就給他喝，因為你這樣行，就要把炭火堆在他頭上。並且佢有個需要你仲要為佢祈禱，等佢嘅難關度過。咁嘅做法咧，其實係點係好似將炭火堆在他頭上，因為神係會有方法啟示咗佢。神係叫佢能夠靈裏邊如果佢係信主嘅靈裏邊或者佢係就算唔信主嘅人神都有辦法咧，係叫佢醒過嚟覺得啲基督徒係為你好嘅就將一啲嘅謙卑嘅心放喺佢心裏邊，等佢可以認罪悔改。咁呢個能夠將佢嘅改變就係好似將炭火堆喺頭上燒到埋嚟，佢先知道但係呢個唔係我哋加上去，係神用佢嘅神能去改變佢嘅。你不可為惡所勝，反要以善勝惡。總括嚟講，世上有時你而家睇到世上好多戰亂好多攻擊好多國與國之間民與民之間咧都有好多衝突。啲衝突喺邊度嚟？我哋知道咧，不要為惡所勝，反要以善勝惡。有愛心，憑住信心去做，有盼望，主必能夠解決我哋嘅問題。有信心，神必定咧係帶引我哋走去正路。對方係有走錯咗路嘅，我或者藉住我哋嘅禱告，可以叫佢回轉返嚟，與我哋和好，與神和好，信主嘅福音。